大家好，我係 Jessie Cat， 歡迎參加我哋嘅澳洲睇樓團。今日我哋睇樓團揾到一間屋睇啦。咁呢間屋咧嘅地面積咧大概係5400尺噶。喺屋外邊睇嚟咧，間屋就好似幾靚咁啦。呢一條街嘅屋咧睇落去好似都係偏大嘅。咁而家就即刻入去睇下入邊係點樣啦。行到嚟屋前面，我哋已經注意到呢間屋嘅前院好大，即係間屋距離條路嘅距離咧係比較遠噶。同地產經紀簡單登記過後呢，就行入去睇啦。一入門口轉去左手邊就見到主人房啦。哇！呢間主人房都幾大間喎，不過衣帽間呢，就喺門後邊，好似有啲屈質啦。睇埋浴室先，浴室有2個洗手盆，但係只有企缸冇浴缸。入到嚟呢一個主人房呢，就已經見到呢個主人房係比一般嘅大啲啦。咁我覺得呢間屋呢，我係有少少期待嘅。而家入去睇埋入邊係點啦。離開主人房再行落去，右手邊就出現咗一個疑似係偏廳咁嘅房間啦。呢間房都好大喎。咁嚟到呢一個應該係偏廳或者 theatre room 嘅位置呢，就見到佢淨係放咗幾張 sofa 同埋一 set 書台啫。咁睇嚟咧，呢間屋嘅空間呢應該係大到用唔晒喎。嚟到客廳，我發現呢間屋嘅木地板同埋木家私呢，顏色都係偏深少少嘅，但係面積嚟講就真係相當大啦。不過整體嚟講，燈光好似有啲偏昏暗。但係有一點我幾中意嘅就係呢間屋嘅廚房好闊落，工作台嘅範圍亦都好足夠。廚房入邊呢一隻門一打開呢，我哋就見到 pantry 啦。呢間屋嘅廚房咧係好夠大噶，我自己係幾滿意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以呢間屋嘅 size 嚟講，我會 expect 佢嘅 pantry 咧係有一間房仔，而唔係淨係得一個櫃。客廳嘅面積其實都好大，不過梳化同張地氈呢睇落去就真係好核突啦。我決定行埋去另外一面睇埋其他睡房先。呢一間睡房淨係好求其放咗張單人床，我覺得原本應該係冇人住緊嘅。跟住就見到第2個浴室同埋廁所啦。呢個浴室咧同頭先主人房嘅浴室一樣咧，係要有用啲紅色嘅裝修噶。咁我自己其實好少見到人個浴室咧會有紅色嘅。再下一個房間係洗衣房。跟住睇埋落去，見到下一個睡房，我留意到佢間房都有電視，不過燈光呢依然係偏暗噶。呢個呢應該就係最後一個房間啦。咁睇到嚟呢度呢，我哋好似已經睇咗4間睡房，我估計室內呢已經睇完噶啦。我留意到一點呢，就係呢一間屋呢，佢間睡房都好大間。咁我呢一點呢，我自己係幾中意嘅，而且呢，佢睡房大得嚟呢，佢個廳同廚房都唔係細添。而家就可以翻客廳嗰邊，出埋去花園參觀啦。原來花園嘅面積都好大好舒服，仲有一個 storage 喺嗰邊添。兜過去花園另外一面呢，仲見到佢哋種咗唔少木瓜樹喺度喎。通常係比較多亞洲人中意種木瓜樹噶，唔通屋主係亞洲人？咁睇埋呢個花園呢，就睇得出呢間屋嘅裝修呢，的確係抌過啲本錢落去噶。因為佢個花園呢，仲整咗一個 deck 一個平台咁嘅嘢喺度。咁其實呢啲嘢呢，加埋都唔平噶。淨係花園呢個平台加屋頂呢一個呢，用嚟開 party 嘅位置呢，已經再幫呢間屋嘅價值加多幾萬蚊啦。呢間屋雖然冇啲乜嘢好突出嘅賣點，但係整體嚟講，其實都係幾舒服嘅。呢間屋4房2廁2車位，地面積係5000幾尺啦。咁佢嘅出價呢，網頁上面寫呢係989000起噶。咁當佢100萬先啦。咁我會覺得咧，呢個價格對於呢個 size 嘅屋嚟講呢，都屬於正常嘅。因為我覺得呢，其實佢啲面積係幾好用噶。睇完室內同室外呢，我嘅感覺呢，好似覺得佢唔止5000幾尺咁添。唯一呢，就係屋入邊嘅裝修啊，地板嗰啲有啲太深色呢，我自己就唔係幾中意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原本以為呢一間屋咧應該會多啲人嚟睇噶，結果咧連埋我哋可能大概有3-4個 family 嚟睇，但係我哋咧已經係留得最耐嘅一個啦。大部分人入嚟咧睇完一圈之後咧，好似冇乜興趣，好快就出咗去啦。咁唔知大家覺得呢間屋有咩唔好呢？